healing 呢樣嘢係佢會自然而然去產生出嚟嘅。而每個人其實佢都係 self-healed 嘅。而如果你係真係一個 healer 嘅一個角色，即係無論咩界別都好啦，你其實係處咗喺你自己嘅某一個嘅頻率狀態嗰度，你就喺度 exude 緊，你要散發緊一個咁樣嘅一個頻率狀態。然後你周遭嘅人佢哋覺得相應嘅話，佢哋就會去 match with 你呢一個咁樣嘅一個 frequency， 你呢個咁樣嘅狀態。呢個其中一個咁樣嘅 illusion 啦，覺得有嘢要 heal或者係要去，無論係對於自己也好啦，定還是係要 heal somebody heal something 呢類咁樣嘅一個嘅意識咧，once 你冇咗呢個 illusion 嘅時候，當堂係會輕鬆好多，因為嗰個係一個 burden 嚟㗎，嗰個係一個 you doing a lot of things，你就會係一個 doer， 好似 hustling 咁樣，同埋會有一個龐大嘅一個 burden 喺你嘅肩膊上面，好大嘅一種好似呢種社會責任或者甚至乎啦各位 old souls，嗰種嘅 cosmic weight， 你本身已經好多 cosmic weight 㗎啦 ，OK 所以咧唔好再為自己再添上更加多嘅 weight 同埋 burdens 啦。